等咗都不短時間啦嚇，主角終於嚟啦！呢個就係佢哋餐廳嘅招牌菜，68蚊係嘛？68蚊半隻嘅燒鵝，咁然之後咧就將呢嚿第一邪惡等落口，呢啲肥膏都係算啦，呢啲肥膏都係撇佢先啊，勁真係勁。化嘅嘢皮，脆化。係啊，個皮咧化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啱啱我哋喺清河市場過到嚟番禺呢邊繼續揾嘢食嘅。咁而家呢個地方咧，大概係比較近沙灣古鎮嗰度嘅。咁啊，今日我哋要食啲咩咧？今日中午我哋去食燒鵝啊！係啊，應該個餐廳嘅名叫燒鵝勝啊，係嘛？啊，主打佢哋係用荔枝柴燒鵝嘅，就喺呢度嘅啫，快行！咁喺呢一行路上邊咧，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又譬如話呢個華記無骨魚啦嚇，上邊呢間嚇，又或者我哋準備去嘅燒鵝勝飯店啦，同埋對面咧仲有一個叫波記海鮮嘅，睇上去都幾好嘅其實。不過咧考慮到早幾日我哋先食完海鮮，咁啊海鮮就暫且擺一擺先。我哋今日食，我哋今日午餐咧係坐喺戶外部分嘅，因為佢咧裏邊啊會比較狹窄啲，同埋可能位置比較多咧，會嘈咁啊，所以坐出嚟戶外，正好今日天氣好涼爽，太好啦！原來呢度咧好多嘢食嘅，又嚟讀餐牌時間。哇！呢個餐牌咧就真係眼花繚亂啊！你係全部讀晒咧，咁啊沉氣噶啦嘛。咁啊，既然嚟得燒鵝勝，冇理由唔食燒鵝嘅係嘛？好耐我都未食過靚燒鵝啦，68蚊半隻就係佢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喺乳鴿同埋燒雞之間咧，就考慮咗好耐嘅，考慮到早幾日先至食到一個乳鴿，咁啊不如又試下燒雞，因為燒雞呢啲咧你食唔晒打包，其實問題又唔係好大嘅啫。原來呢度仲有湯飲添，不單如此，佢仲係一盅上嘅，13蚊一盅啫喎，喂幾抵喎！呢個石腩瘦肉豬肺，哇聽個名就知潤肺對身體好啦，係嘛？就佢啦。再睇下其他有啲咩食。燒鵝勝呢度咧，除咗食燒鵝之外咧，原來仲有好多河鮮海鮮嘅，譬如話呢一個水庫大魚頭4尾啦，哇睇上去賣相極佳啊嚇！又或者蒸呢啲特價嘅黃金貝啊、炆魚啊，都係有嘅。主食咧，我哋係會點一份馬拉糕啊。咁原先最初咧，我哋係想點呢個燒鵝汁撈華豐麵嘅，20蚊一例。咁但係考慮到咧，燒鵝汁撈華豐麵，如果真係食唔晒，咁點辦咧？咁冇理由要拎翻廣州，因為如果即食麵咧，佢浸耐咗啊，就真係好難食嘅。至於馬拉糕咧，我哋等陣食唔晒，去公園嗰度行緊嗰陣咧，可以再食噶嘛，係咪？就落單啦。好，咁啊第一樣送上嚟嘅馬拉糕就到咗啦。最初咧，我哋係諗住要俾錢嗰款嘅，但係老細話我哋今日免費買大包，所以呢個係免費。話時話都有少少肚餓啦。其實啱先咧食嗰個腸粉嗰度啊，係有啲唔係好夠飽嘅，好食就歸好食，大份就大份啦，有啲餓啦。試下個馬拉糕，咦又幾煙韌喎！你睇，哇！呢個馬拉糕咧，次都能較高，不過就黃糖味啦，就唔係白糖味。輪較高就會有少少酸，佢就唔算太酸，但係咧煙韌嘅。好，咁啊第二道菜咧就送咗上嚟啦，就係呢個白灼蝦。咁呢度係半斤嘅，收35蚊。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叫隻燒雞㗎，咁但係咧老闆就話實在太忙啦，因為而家係忙住做乳豬啊，就冇做燒雞啦。咁啊所以咧只能就係食呢個蝦頂數。咁啊所以淨係因為咁多菜冇啊，所以咧佢哋先至會送呢個馬拉糕嘅啫。等咗都不短時間啦嚇，主角終於嚟啦！呢個就係佢哋餐廳嘅招牌菜，68蚊係嘛？68蚊半隻嘅燒鵝，唔係燒鴨啊，係燒鵝嚟㗎。而且咧佢仲標榜自己係用荔枝柴㗎，仲有酸梅醬添。好，等我從呢嚿開始，未有皮嘅試下啦。嗱，我已經唔記得咗萬年燒鵝係咩味啦，因為好食嘅。感覺上咧萬年燒鵝啊，佢咧外邊嘅皮咧係比呢度要厚，係要脆口啲嘅感覺上。呢度咧係會薄啲嘅。咁當然啦，都係嗰句啦，每個餐廳有每個餐廳唔同做法嘅。好，一於再試下呢嚿。正屎。其實呢嚿咧都有少少肥膏㗎，係咪？哇，都未完全食啊！啱先食咗啲咁多，
嗰個酸梅醬好好嘅調得啱啱好喎，同個燒鵝啲味夾得。我早排咧睇一個報道啊，關於食燒鵝嘅咁咧，關於食鵝嘅，佢話咧廣東人食燒鵝咧係有好多花款嘅，譬如話潮汕人啦，佢哋係食滷水鵝嘅。咁我哋廣東人食咧燒鵝咧，主要係嚟自清遠嘅。咁啊，至於邊條街我真係唔記得，清遠燒鵝居多。咁啊，仲有係粵西嗰邊咧，佢哋就叫做白斬鵝，係啊。咁啊，我哋廣府人就梗係食燒鵝啦。啱先嗰嚿試過啦，喺呢度另外嗰格啊，食咗落口之後咧，呢嚿等落口之後咧，一路咬嗰啲肉汁一路飆出嚟，佢係有肥膏嘅，但係咧唔會話嗰種食落會好漏嗰種啊。再嚟試一下呢嚿最邪惡隔離嗰嚿啊！哇，個皮好脆好脆，佢又唔係話嗰種脆到咧，一咬落去咧係會裂開嗰種嘅，佢係有少量嘅延伸性，係要你咬佢先至會開得到嘅。哦，同埋咧，佢哋標榜係用荔枝柴燒，即係我自己嘅水平，我條脷咧，我分唔到咩荔枝木啊、荔枝柴啊分別，但係佢確實係有一種好特別嘅香味咯。呢度咧係半隻燒鵝喎，咁有一隻髀啦，有上殺啊雞鵝胸呢部分啦。咁呢邊咧就係會偏瘦少少嘅，但至於呢一邊咧就肥啦。呢件好食啊！其實大家睇下呢度呢啲光靚啲係咪？哇！呢嚿咧肥少少啊，喺個口度喺度咬咧，又係嗰啲肉汁爆開，仲勁過啱先第二邪惡嗰嚿啊！咁咧呢度嘅鵝髀咧反而就冇咁靚啦，因為咧瘦啊嘛。不過咧好大宗喎都，嗱大家睇下18蚊。咁因為咧佢嘅鵝唔算太肥啊，所以咧下邊呢部分嘅鵝髀咧睇上去冇咁精彩，上邊呢一剎就正啦。嗱，近呢啲鵝髀呢啲位置咧，啲鵝髀俾你食咗啊？唔係啊，我唔翻佢。可能食咗。原來老婆已經食咗個鵝髀，慣得佢啱開始嘅時候猛咁話正啦，真係幾好，真係幾好，而且性價比極高，唔要雞腳。嗱，食咗幾嚿肥膩嘅燒鵝，係時候又飲啖靚湯啊！呢個咧豬肺湯13蚊一盅嘅嘢，哇！唔食啊豬肺，啤水唔夠透。哇，好綿啊嗰種味道，佢裏邊咧係有啲瓜果嘅，呢個應該係節瓜吧，我估。瓜㗎而家。同埋仲有雞腳咧，咁啊老婆攞咗過去嘅，同埋唔多唔少嘅豬肺。不過咧，老婆都話啲豬肺咧冇佢嗰啲洗得咁乾淨，自己洗嘅肯定係同自己洗嗰啲係有區別嘅嚇，即係等於你自己沖涼同埋人哋幫你沖涼，係咪自己沖涼會乾淨啲啊？飲湯啊！同埋咧，我哋係等緊個白飯嚟嘅，諗嚟諗去都係叫個白飯好啲啊，因為咧眾所周知，因為呢幾日嘅廣州天氣已經氣温下降啊，而家19度，其實個燒鵝擺咗喺度咧。有少少啲汁停咗，等白飯嚟咧，再加埋白飯，加上燒鵝，哇！呢個就最好食啦！等一等，喺等緊飯到嘅時候，真係忍唔住又要食多件啦。呢啲咧肉少，嗱呢一嚿啊嚇，等我攞過嚟呢邊俾大家睇。因為我哋個帳篷咧係紅色嘅，所以咧啲光啊反出嚟有少少唔係好正常咧。攞過嚟呢邊俾大家睇，呢邊就自然光啲啦。呢度咧有一嚿肥少少嘅抌咗落嚟啊嚇，我哋等陣會搣咗佢。咁然之後皮下咧，你睇幾薄，嗰啲皮好脆啊，好過我上次去食嗰間添喎，我覺得佢係有肉汁㗎裏邊。新鮮啊！白飯咧就要配第一邪惡嘅，即係呢嚿啊！我等咗佢好耐嘅。白飯梗係一定要配燒鵝啦嘛。嗱呢個就第一邪惡啦，冇錯啦，老婆講得啱啊，因為咧燒鵝咧已經有少少凍啊，再加埋一啲酸梅汁，配上白飯。熱少少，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將呢嚿第一邪惡等落口，呢啲肥膏都係算啦，呢啲肥膏都係撇佢先啊。就算唔食皮啊，佢嗰個皮啊都夠肥啊。哇！同埋咧，佢啲汁啊會落咗去啲飯嗰度啊，勁啊，真係勁。化嘅嘢皮，脆化。係啊，個皮咧化嘅。
同埋第一斜岸呢嚿咧，就因為佢比較靠近下邊啊，所以咧嗰啲五香粉汁係多啲嘅，鹹少少，不過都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咯。加之有白飯咧，完全唔同啊！Hello，我哋終於食飽飽啦，最終埋單103蚊啊，130。咁啊，燒鵝最抵食，68蚊半隻，哇，性價比超高。抵食不單止，仲要好食嘅話先得人驚啊嘛，係嘛？咁啊，大家下次嚟到沙灣觀賞玩咧，如果係揸車嘅，記得過嚟呢度行下啦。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去對面一個地方睇下先。喺我哋食燒鵝嘅對面啦嚇，呢度有個立體停車位，不過我哋唔係要睇呢個，而係睇佢後邊中華老字號蓮香樓始創1889。咁原來咧蓮香樓嘅加工工場啊，其實就喺呢度噶啦。咁啊當然啦，我哋呢啲人係入唔得到去嘅，你係要攞貨你先入得到去啊嘛。咁啊，既然咁巧嚟到，都帶大家去門口睇睇咧。咁眾所周知，其實呢啲中華老字號啊，都係法外加工嘅啫。不過暫時睇嚟咧，佢應該係自己嘅子公司嚟做加工嘅。咁呢度咧就係蓮香樓嘅工場，加工工場啊。咁喺呢度望埋去咧，其實都幾現代化嘅，幾企理嘅，即係最起碼好過啱先隔離嗰個做電梯，唔係做停車場嗰度啊嘛，係咪？咁裏邊又見到有幾隻貓咪添喎，仲要而且喺廠門口呢幾幅牆啊，仲有呢個舞龍嘅圖畫。Hello， 啱我哋食飽飽，咁啊而家咧食飽飽咁好天氣，梗係又嚟行下公園啦。我哋等陣會去嘅公園叫做滴水岩公園啊，其實就喺沙灣古鎮隔離嘅啫。如果喺沙灣古鎮開車過嚟咧，就3分鐘到啦，係啊3分鐘。不過咧，因為今日嘅係假期啊，所以呢邊停車都幾囉嗦嘅嚇，都要等得幾耐。咁我哋啲車咧就停咗喺後邊嗰啲樹底下邊咯。呢度咧就叫做滴水岩森林公園。哇！我哋之前咧咪去清河市場啊，睇唔睇到啊？清河市場啊，嚟呢度原來都幾遠喎。咁當然啦，我哋係揸車嘅。哦，廣場西路。哦，呢個廣場西路應該就係指番禺廣場啊，地鐵站。啱先我過嚟嘅時候咧，我當然係上網查詢過資料嘅。咁呢個公園其實都幾大嘅。如果真正要行晒咧，我諗半日都未必得㗎。係啊，咁啊我同個老婆過嚟咧，純粹就係食得燒鵝多啊，燒鵝好食，食多咗2件，咁啊飽飽滯啦，過嚟燒食嘅啫，冇錯啦，燒食減下嗰啲脂肪嘅啫。因為等陣咧，我哋仲諗住翻去清河市場再買啲海鮮嘅。OK， 咁我哋入咗嚟公園啦。哇！我哋見到前邊有人露營喎，可能咧琴日啊落咗成日嘅雨啊，好多市民咧都係留翻今日先出嚟玩。所以見到咧都幾多人，包括外邊停車嗰度啊，都係滿晒。要嚟呢個公園咧，最好嘅辦法真係自己揸車過嚟咯。如果你等巴士嘅話咧，其實都幾攞命啊！公園呢度啊，真係見到有人露營喎。嗱，前邊一笪草地，前邊呢幾位年輕人咧就喺度開緊佢哋嘅爐，準備煮食啦。咁啊，隔離仲有一個帳篷啦。我入到嚟公園呢度，發現咧，原來都幾多人㗎喎嚇！完全超乎我哋意料之外。我哋以為入到嚟咧，嗰種靜英英咧，行極都唔見人嗰種啊，入到嚟原來哇幾多人嘅，停車都停唔到添。好多市民咧嚟到呢度就係露營啦，攞個帳篷啦，又或者喺度行下公園啦，玩下嗰啲機動遊戲，甚至乎唱卡拉 OK 都仲有啲。藍牙已連接。我哋會沿住呢條環山徑上去山塘水庫睇下嘅。我哋咧就會沿住呢一種山路上山嘅。如果唔係見到咁多人咧，其實我哋唔夠膽啊！
喺右手邊咧就見到有啲小朋友喺度撈魚啊！呢度有個溪，因為上邊咧係會有一個水庫噶嘛，山頂水庫，所以全部都會有啲魚仔，嗰啲小朋友就喺度撈魚啦。啱先咧，我仲見到有啲市民攞個車仔將嗰啲桶裝水咧喺上邊裝啲山泉水落去。以前咧去白雲山咪有好多人每天都係攞啲桶上去搬水嘅，就好似嗰陣咁啦。咁去水庫嘅路上哇，全部都係呢種彎彎曲曲嘅小路嚟㗎。咁當然啦，其實你係可以行大路嘅，花費時間差唔多嘅啫。咁我哋貪呢度貪下新鮮啊嘛，而且前邊有人跟住咧，就唔怕行唔到㗎啦。同個老婆邊行邊傾，幾分鐘啦，終於嚟到呢個水庫，山頂水庫，好多人喎。以往咧五一節假期我哋都係唔提倡外出㗎。咁點咧？因為以往嘅五一假期咧喺微博上邊都會見到每個景區人山人海嘅情況。咁呢幾年咧係少咗呢種圖片見到嘅，眾所周知嘅原因啦。咁至於喺一個景點度見到咁多人咧，我都係近期其中一次嗱，睇下幾多人，仲有人喺度玩泡泡添。咁喺呢個位置咧，就見到會有好多錦鯉喺個池邊度等開飯啦。因為好多市民咧喺度掟咗啲麵包碎落去嘅。咁至於遠處咧，仲有一對鴛鴦。咁隨住我哋嚟到呢個湖心島山頂水庫之後咧，宣告住我哋番禺之旅又到此結束啦。咁其實咧，我哋依家係要翻去清河市場買啲海鮮嘅。咁你點解啱先唔買咧？又怕佢唔新鮮啊嘛，係咪？咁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拜拜。